各位姊妹大家好。大家都公認啦，香港係一個好快速嘅城市啊，好急速嘅城市啊。啲地方咧轉變得咧好快嘅。我自己出生嘅大磡村啦，成長嘅鑽石山啦，而家咧都已經完全改變，物換星移啊，係嘛，可以咁話。咁坪石村都差唔多未曾咧有咩重建嘅計劃。不過附近嘅彩虹村咧已經係講緊啦，係嘛？昔日咧即係後來搬到去坪石村咧，咁周圍嗰啲地方都會去啦。咁但係咧，譬如我讀書嘅聖若瑟英文中學啦，又搬咗啦，係嘛？附近咧係有安老院安貧小姊妹嘅聖若瑟安老院咧，又搬咗啦去上水啦嚇。即係好多嘢改變嚇，令人咧好唏噓嚇。唔知係咪因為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好中意影相啊，香港人好中意影相即係有時候被邀請去參加啲慶典啦嚇。影相嘅時間咧可以係多過我講道理㗎嚇，分分鐘係咁㗎嚇。冇乜所謂影相都係好嘅，如果兄弟姊妹好中意係咪？不過咧，即係有時候我一諗下，影完相嗰啲相點咧，好耐以前咁咧就會曬出嚟嘅，有個相簿咁入去，咁有時間去睇下係嘛，或者回味啊咁樣。但係而家咧冇呢啲時間嘅，亦都冇咁嘅閒情逸致咧，再去睇相再去回憶啊。影完之後點啊？望一望，好多時候咧就係跟住就 delete 佢咯，係咪？有時我諗下咁辛苦咁要花嘥時間影相，就想捕捉啊嘛，想捉住一個好似證據咁係嘛？我哋要慶祝咗我哋乜嘅堂區啦、學校啦、個慶典啦，有啲活動啦，我哋今日咧朋友共聚啦，兄弟姊妹咧有咁嘅活動好開心，影相。但係咧係咪真係保留咧？係咪一個好似證據咁咧即係好難講係嘛？好唏噓真係。咁點解咁講咧？今日嘅福音咧都係由唏噓開始喎。啲門徒咧睇到個聖殿咧非常之華麗啦宏偉啦因為咧佢哋嚟自鄉下地方我哋要知道雖然咧你用今日嘅建築嘅角度嚟睇咧，個聖殿真唔算乜嘢，但係咧你諗下昔日2000年前呢啲鄉下嚟嘅門徒係嘛，打魚嘅係嘛咁見到嘅聖殿哇覺得好靚啊，即係同耶穌師傅講啦係嘛，好靚喎咁但係耶穌你好唏噓話俾你聽，將來有一日咧一塊石頭唔會喺另一塊石頭上邊係不被拆毀咁因為耶穌咧睇到即係將來即係其實咧就唔係淨係聖殿呢個建築物喺呢個世界上邊有乜嘢唔會逝去嘅咧係嘛？每一樣嘢都係喺呢個世界咧，即係都係暫短嘅你一捉住佢咁就過去啦咁咧喺裏邊咧，即係當我再思想去諗下，真係我哋面對咁樣一個不斷逝去嘅世界咧，我哋好容易有兩種誘惑最少我諗到兩個方向一個咧就係快脆要捉住呢個時刻點解喂冇㗎咯喎，會逝去㗎喎所以咧尤其是係點及時行樂，想做就去做好聽啲就活在當下啦不過咧走向一個偏激嘅一個激進嘅咧走偏咗就會點就係咧會產生好多後悔即係快脆做一個決定冇諗清楚，唔得謹慎。所以耶穌提醒我哋咧要小心要謹慎，唔好受騙呢個時間嘅逝去咧係一個提子我哋要咧提防騙子冇錯，呢個世界咧話戰爭啦係嘛迫害啦痛苦啦會使到我哋咧害怕咁但係咧要知道未曾係結局天主喺度真相就係咧呢啲都會逝去嘅，但係天主要喺度，所以其實咧呢啲係逝去嘅時候，俾我哋一個見證乜嘢即係俾我哋一個見證嘅機會，乜嘢係永恆嘅咧？我嘅心喺邊度咧？喺第一篇讀經馬拉基亞先知書，舊約裏邊咧最後一卷嘅書信最後一卷書佢講乜嘢佢話嗰啲惡人嗰啲驕傲嘅人會逝去如同嗰啲禾秸一樣。禾秸係乜嘢即係咧佢哋收割完咧麥子之後咧，剩翻嗰啲嘅外邊嗰個，即係好似我哋嘅
即係稻草嗰啲咁啦嚇，但係佢哋唔係稻啦，稻就係米啊嘛即係我哋中國南部就有好多稻啦佢哋咧就係麥嚇，咁嗰個禾秸就係嗰啲收咗啲麥粒之後咧，剩翻嗰啲嘅即係個殼咁好容易燒嘅，即係乾㗎啦，一燒就冇㗎啦咁咦你話惡人就會逝去係咪善人唔會逝去唔使死啊？唔係呢個意思，而係佢同天主一齊，天主會使到佢進入永恆所以咧馬拉基亞第2段佢講乜嘢？佢話啲義人呢啲投靠天主嘅人，信賴天主人咧，上主咧好似陽光一樣咁樣照射佢哋佢哋要發光有如星辰係咪係咁樣？即係我哋就要見證咯。係冇錯，有好多嘅迫害啦、戰爭啦、痛苦啦，但係我哋嘅心底喺邊度咧？我哋會唔會咧？哇！15、16驚惶失措抑或咧我哋會有力量嘅、有盼望嘅、有方向嘅，知道呢啲咧會過去嘅。於是咧冇錯，我哋都面對好多痛苦都係難受。不過我哋最後嘅平安，我哋最後嘅喜樂喺上主嗰度。呢個咧就係喺呢啲時候可以作見證喎。人哋會見到點解你有呢一份嘅即係平靜嘅咧？嗱，呢個咪就係作證嘅機會咯，為天主作證。好啦，嗱，第一個誘惑就係咧叫我哋咧快脆做決定，及時行樂。第二個誘惑咧，即係面對呢個異世嘅世界乜嘢都會逝去嘅世界咧，多變嘅變化當中嘅世界。第二個誘惑就係咧無奈咯、無力咯、無望絕望哇！乜都逝去，我努力嚟做咩啫？係嘛？冇用㗎。你捉住呢樣或者嗰樣你又要升職啦，你加薪啦，咪咁你食好啲着好啲唔係又係一樣到頭嚟，大家都係一撮黃土係嘛嗱咁樣咧好悲觀好悲觀呢個咧就係第二個誘惑另一個極端嘅誘惑咁保祿咧喺第2篇讀經提醒我哋，喂唔好咁佢自己都以身作則佢話黑夜白日工作唔要咧加重你哋嘅負擔出於愛唔要加重嗰啲兄弟姊妹嘅負擔而去工作啦。乜嘢係永恆咧？愛就係永恆咯，愛係天主啊嘛。係我哋咧唔可以做啲乜嘢去留住呢個異世嘅流逝嘅世界係咪？唔可以留住佢。但係咧喺呢個異世嘅世界裏邊咧，唯有喺天主之內呢份愛嘅關係，我哋同天主愛嘅關係啦，我哋同他人愛嘅關係咧，直到永恆。呢個係我哋每一個人追尋嘅。其實咧冥冥之中咧，好似我哋都知嘅喎，係咪？所以咧，譬如呢個婚姻聖事啦我哋咧有一個對永恆嘅渴望我哋話咧環境順逆、疾病健康，我都要終生不渝。哇！呢個係走向永恆嗰個盼望甚至我哋係咪？我哋咧發永願啦，喺修會裏邊或者做神父啦，我哋唔係話我做1年啦、5年啦、10年啦，唔係一生然後咧我係承諾天主呢個永恆係我嘅基礎喺嗰度冇錯，我自己我無奈無力面對呢個異世嘅世界，冇希望唔可以留住啲乜嘢。但係如果我出於真誠嘅愛咧，入於永恆所以保祿咧第2篇讀經嘅，喂你做嘢喎係嘛要服務要工作，出於愛各位兄弟姊妹，我哋都返工啦，係咪？如果未退休嗰啲或者我哋都做啲嘢就算退咗休我哋做啲嘢。點解做呢啲嘢？要出於愛，愛自己啦，自愛啦，愛屋企人啦，係嘛？未必份工作我好中意嘅，不過我揾咗錢照顧我家人，係嘛？使到佢哋咧生活愉快舒暢，得到足夠嘅溫飽，出於愛咯。呢份愛咧入於永恆，係咪各位兄弟姊妹，又係一次作證嘅機會喺乜嘢都要逝去裏邊咧，我哋把持住有一樣嘢唔會逝去，就係天主之內嘅愛好似都同大家分享過一次係嘛？我話咧生命咧好似一個轆咁一個車轆咁氹氹轉係嘛？有時起咯，有時會落係嘛？有時起有時落。我哋要捉住乜嘢？捉住嗰個核心嗰個中心嗰個軸心喺嗰度唔喐嘅，就係天主咯。我同佢嘅關係，我同佢嘅愛，然後咧我同其他兄弟姊妹我所愛嘅人咧，一齊喺天主裏面
於是咧，我哋都係永恆嘅，喺呢個二世嘅世界裏邊咧，唔會逝去。呢個咧喺呢個世界裏邊咧，就係作證嘅機會咯。好啦，咁我哋今日呢個聖經金句俾大家咧，就係為給你們一個作證的機會，嚟自咧路加福音21章13節。好，我哋祈禱。天主，我哋感謝讚美你，今日咧借住耶穌基督咧，俾我哋呢個關於末世嘅言論啊，俾我哋咧睇得清楚，睇到真相。呢個世界咧，我哋冇嘢可以捉得住啊！唔應該咧因為咁咧而咧快快脆脆及時行樂啦唔係咁樣。我哋要謹慎，謹慎乜嘢啊？要睇得通，睇得透。唯有你係永恆嘅，唯有同你一齊呢一份愛嘅關係，亦都咧帶我一齊我所愛嘅人咧進入到去你嘅愛嘅關係裏邊咧，先至係永恆不變嘅。呢個世界黃金鑽石都會過去，所以慈愛天主父求你幫助我咧，使我緊緊咁捉住你，因為你已經緊緊咁捉住我。因主耶穌基督之名，求你俯聽我哋嘅祈禱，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各位弟兄姊妹，呢個禮拜聖經金句咧就係為給你們一個作證的機會。咁我哋背可以改一個字啦，為給我們一個作證的機會。路加福音21章13節。好，拜拜，天主保佑大家。